Hello， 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好開心今日可以喺度見到大家，亦都首先多謝校長啦，多謝校方各位老師安排今日嘅呢個活動。好開心，好開心，亦都知道今日係真 last day 係真 last day。咁啊，首先即係我都同大家講，即係好開心 last day 見到大家啦。咁其實最近咧開始好多人問我啦，因為我開咗自己嘅 concert， 佢哋就話YT，其實你最中意係咩嘅表演啊？究竟係自己 concert 啦，定係可能去 Sammy 紅館正面台做嘉賓？我同佢講，其實我最中意咧係去到唔同嘅學校，同唔同嘅同學去分享啦，去表演。原因係因為我想做歌手呢個諗法咧，係源自於我喺中學時期萌生。我好記得嘅，中學嘅時候咧，好多人好中意問我個問題嘅，即係大人啦，最中意就第日想成為一個咩人啊？想點啊？咁其實我自己咧最唔中意咧就係新年。新年嘅時候咧食飯，姨媽姑姐全部坐喺度，咁佢就細佬，點啊？今年點啊？我心諗收你啦。我都唔知點樣去答佢，即係我覺得係咪好渣咧？咁所以其實我喺新加坡嗰度讀中學嘅，咁我哋有個傳統就係我哋畢業之前咧，我哋會 book 一日去玩。咁我好記得我哋踩住單車，就去到一個海旁，攤喺嗰度望住個天。但係今次咧就唔係大人問我，而係我同學。我同學佢話：喂，大家就係畢業嚇，想做啲咩？想去邊啊？咁有一個同學就話：我想做會計師啊！佢講點解啦？咁然後另外一個咧就話：我想做寵物嘅髮型師。佢又講點解？咁講，逐個講，終於到我啦。喂，YT，你想做咩？我心死啦，講唔講好咧？即係又有個諗法，但又唔肯定。算啦，就講啦，大家咁好朋友。我話其實我想翻香港做歌手，全場靜晒。突然間有個同學爆聲，佢話你做歌手，你憑乜嘢做歌手啊？你唱得咁難聽，你日日練 beatbox 喺度，佢成隻豬咁樣，你唔會成為歌手㗎，你唔會得嘅。咁嗰一刻我唔知點，係我亂講㗎咋，我唔知㗎。你咧，我花過咗佢。但我好記得當日我嘅感受就係，我唔單止要做俾我自己睇，我亦都要證明俾你哋睇，我係做到。之後我就自學吉他、音樂啊，去學識點樣寫自己 demo。我係終於準備翻嚟香港。臨翻嚟之前，我同佢講，我話如果今次我唔成功，我一世都唔會翻嚟新加坡。咁我翻嚟香港，我就將全香港嘅唱片公司啊、模特兒公司啊、電影公司啊，就逐間上敲。好記得嘅，每一間都一樣。我開門嘅時候，我入到去，你好，我係 YT 嘅，呢個係我自己寫嘅 demo，我想親手交俾你音樂部嘅同事。我想問佢係咪讀？咁個 receptionist 咧就好專業嘅，然後佢就你擺度啦。態度非常之差，然後唔係，我想親手交俾你音樂部嘅同事。我知你想做歌手啊嘛，擺度啦，個個都係咁噶，你唔好搞咁多嘢，擺喺嗰度咧，我會幫你處理嘅。唔係，你唔明？我話呢隻碟係我用咗好多年時間去學去寫，係我嘅夢想，係我嘅人生。如果就咁劈低俾你，對你嚟講就係求其一隻碟。你聽日可能唔會翻工，你後日可能唔記得，你之後就我咩嚟㗎？就等咗佢。呢個就係我未來。我唔容許咁嘅事情發生，所以我一定要親手交俾你音樂部嘅同事。咁佢開始發脾氣喎，佢就話：佢今日唔喺度喎。唔緊要，
我聽日會翻嚟揾你。佢話哦，佢聽日都唔喺度，我唔緊要，我後日我會翻嚟揾你。佢話哦，我啱啱 check 咗佢期表啊，佢去咗旅行啊，我唔知佢幾時翻。我唔緊要，咁我每一日都會翻嚟揾你，直至到我俾到佢為止。如是者，我每一日就翻嚟，就坐喺嗰度。去到而家，我終於捉到一個同事。佢哦係啊，今日音樂部都翻咗嚟啦，不過開到半夜，我唔緊要啊，我等。除非佢即刻辭職，如果唔係，我一定會俾到佢。咁最後呢個同事，我諗都係等我，就話喂出去有數啊，快啲攞啊！咁呢個同事就出嚟，咁我就俾咗佢之後，我話同事你叫咩名？佢話哦我叫 Ricky， 多謝你。呢度有個 Ricky， 係啊。咁然後咧，第二日我又翻上嚟 ，Ricky 佢問我：你做咩又翻嚟？你唔係俾咗我咩？我話 Ricky， 我容許你聽完之後覺得我唔夠好，而唔知我去進步。我唔容許你冇聽過。咁所以我想問你聽咗未？你聽咗未？你聽咗未？最後我就係咁樣成為咗歌手，咁樣出咗道。我想講喺今代我哋講夢想呢樣嘢咧係好熱血。我哋要相信夢想係得㗎，你去追啊，去堅持就得㗎啦。唔係㗎，夢想唔係咁簡單，夢想係非常之痛苦嘅一樣嘢。夢想唔係喺個台嗰度起嘅，夢想係你今日同你嘅朋友講啊，我想做呢樣嘢，然後佢笑你傻仔，做唔到嘅。你翻到屋企坐喺張台嗰度，自己喺度喊，你覺得冇人明白你，你唔知點做。夢想係喺嗰一刻同孤獨一齊形成。喺我人生入邊有一句説話，我覺得好緊要，係一個叫尼采嘅人講。佢話：當一個人揾到佢嘅原因，我揾到我為乜，佢可以承受幾乎一切。我自己係好唔中意翻學嘅，我喺一間好差嘅中學嗰度讀書，我哋唔使考入去，喺間新學校，所有入唔到周邊學校嘅人咧，就會直接入嗰度。我哋每一日咧就係黑社會，被欺凌、打交。我哋老師咧唔使教任何嘢，佢入到嚟咧平低半嘢，唔緊要啊，你中意做乜就做乜啦，你廢物嚟㗎嘛，你點唔緊要嘅，唔需要太過擔心。我每一日都喺度問，我究竟為乜要翻學？我唔中意我訓導，我唔中意我老師，我唔中意我同學，咁多樣嘢唔中意，究竟我為乜？我所有嘢都唔中意，不過我中意一個女仔。我咁多樣嘢唔中意，我為見佢一面，我忍。嗱，我見好多人喺度笑緊啊，我唔會避呢樣嘢，因為我喺中學嘅時候，我遇到我第一個女朋友，我哋拍咗16年拖，去到最後我係向佢求婚，但係因為我哋分隔異地太耐，我係選擇和平分手。咁所以嗱，大家咧，如果你幸運嘅話，可能10年後啦，20年後啦，可能你嘅終身伴侶啊，依家可能喺你同班啦，或者依家坐喺你隔離啦，或者喺隔離班。呢兩個你唔會知㗎，你唔會知㗎。去到嗰日你就會話：哎呀，原來我一聽覺得啱啊！上晒經緯線唔使辦，所以我等緊你個熱流。但係個關鍵係我為乜？我究竟為咗乜要去翻學？如果你覺得你今日好無奈，你覺得我翻學話毫無意義喎，我唔知我為乜。你將呢個感覺乘以40年，以一樣嘢叫打工做大人係咁嘅咩？大人唔係好有自由嘅咩？唔係可以揀自己做嘅嘢？唔係㗎。你問你阿叔啊，問你老豆，老豆，你中唔中意翻工？中唔中意打工？唔中意㗎。咁你為乜？為咗你啊！你可能係其中一個為乜？又或者你可以問你老師，你問你訓導啦，訓導中唔中意教書？中意打工？唔中意㗎。咁你為乜？可能為父母嘅醫藥費。每一個人喺佢人生入面都要嘗試揾到佢嘅為乜，因為人生都係好痛苦。如果你揾唔到你嘅為乜，你係毫無意義地喺度受苦。咁你會話喂，你講係容易啫，你知道你想做歌手啊嘛？我唔知喎。我想同大家講咧，我當年話我想做歌手呢樣嘢，我都唔係好肯定。所有嘅大人今日同你講啦，同學你咁做，你點。係因為大人係回望過去，大人唔係向前望。佢講翻轉頭就好清晰，但係向前行係永遠模糊嘅。如果我今日同你講話，你行去柴灣啦，去
去柴灣，我真係唔知喎。不過好似嗰度咯，嗰個咪地鐵站咯，就係咁嘅咋。但係你行緊去嘅時候，你又會轉錯路啦，又會兜路啦，錯。去到最後，你6粒鐘頭先行到。你話啊，我依家知啦。回望過去嗰條路，原來其實我行落去斜路轉左，見到士多行多30分鐘咁啊到。回望過去聽落非常之簡單，行緊嗰陣時係相當之唔肯定。唔好話你今日係，我喺我自己 concept， 我係導演，我亦都係個歌手，我有全知嘅能力。我喺升降台下臨升上嚟嗰刻，我個腦就係諗緊，我要點做咧？我要點樣完成呢個演唱會咧？我唔知點做，然後個台就開始升，我心諗冇計，我一定要。呢一個就係人生嘅感覺。去到今日嘅大人，你問佢，你係咪好肯定你嘅每一步？佢哋都話唔肯定。所以千祈唔好覺得因為自己唔肯定而覺得自己渣。喺個人生入邊有另外一句説話，我覺得好緊要，係見山是山，見山不是山，同埋見山還是山。何謂見山是山？就係可能你細個啲嘅時候，你覺得啊，你對世界好多希望，你見到嘅嘢啊，我覺得呢個社會就係咁嘅，我見到呢個人好 nice， 呢個係一個 nice 嘅，我見到呢座山就係山。但係何謂見山不是山？就係去到你今日嘅年紀，你開始發覺原來呢個社會同你想象嘅係唔同嘅，會呃你。而家坐喺你隔離嘅朋友，佢會出賣你。然後你會開始好憤怒，你會覺得點解會咁㗎？我明明對你好，點解你要害我？你會開始好憎呢個世界，你覺得你出賣。原來我望嘅呢個人唔係咁㗎，我望嘅呢個社會唔係咁㗎，我望嘅呢座山唔係咁㗎。但係何謂見山還是山？就係當有一日你明白到，從來呢個社會都會呃你，從來呢個朋友都有機會出賣你。只係你太天真，你覺得佢就好似你問一個小朋友，小朋友你想活到幾歲？哦，活到200歲咯。小朋友，你太天真，因為你嘅眼界只停留咗喺你咁。但係我哋仍然要有希望，因為我哋唔係要有天真嘅希望，我哋唔係要做一個傻嘅，而係要明白到世間即使醜陋，即使邪惡，我哋仍然選擇去相信，呢一個係成熟嘅希望。係一個有勇氣嘅希望。去到我中學嘅時候咧，除咗大人中意問我嘢咧，我自己好中意問我一個問題嘅。我就係諗，我係咪一個廢人？我係咪一件垃圾？我係咪一個衰人？因為我喺我間學校咧考得唔好咧，就係低等生物；考得好咧，高人一等，受人尊重，老師中意。每日俾人欺凌，我唔明白到個原因。我覺得我不配任何好嘅嘢。我不斷嘗試喺度諗，但我諗唔到。然後欺凌我嘅人，我好憎佢，我好想毀滅佢，甚至乎想奪取佢性命。我亦都想奪取我自己性命，希望有人喺我如果死嘅話，會唔會有人可憐我？我不斷俾人欺凌嘅時候，佢不斷攻擊我。我同我自己講，但我好矛盾，我好想做一個好人，我唔會好似佢咁啊！我唔會，佢打我，我唔會打返佢，我唔會，我係一個好人。我好想同大家講。如果人哋欺凌你，而你唔反擊嘅話，你唔係一個好人，你係一個保護唔到自己嘅。一個真正嘅好人係明白到佢要有攻擊力，然後喺適當嘅情況之下保護咗自己之後，即使可以繼續攻擊落去，佢選擇唔攻擊，佢先至可以話我選擇咗做一個好人。去到最近啦，我成日大家講紅館見，好多同學啊，好多朋友都話：喂，你係咪有紅館個旗啊？我好想同大家喺度好鄭重咁樣宣佈，我係冇紅館個旗。咁你又講咩傻？因為我唔想攞住紅館個旗，然後同大家講：大家夢想啊，加油啊，冒險啊，你得㗎！然後紅館見，幾咁簡單。但係我好想俾你知道，如果今日你同人哋講你嘅夢想，你會驚，我都會驚。如果今日講咗出去，你唔知點做，我都唔知點樣先可以上紅館。不過即使係咁，我哋仍然要選擇有勇氣去冒險。所以我希望喺度喺最後，
我希望各位同學記住幾樣嘢：人生夢想係痛苦，但係即使係咁，你要嘗試揾到你嘅我為乜，喺一個模糊嘅情況之下，去嘗試向住嗰個方向去行，明白到世間係醜陋，會出賣你，但係要有勇氣繼續相信自己可以成為一個好嘅人。我喺度祝福每一位嘅未來，我亦都會繼續加油。我哋學會見。At the same time 都知道在場有好多 Form 4、Form 5、Form 6嘅同學，我亦都想問如果你哋有任何問題想發問，關於你哋嘅成長或者一啲樽頸位或者一啲難關嘅話，你可以舉手問。有陣時父母講又唔係，同朋友講又唔係，同老師講又唔係咁講。所以如果大家有任何